各位唔好以為淨係清燉蟲草咧係冇乜味嘅，一定要配雞或者配肉先得。呢個清燉呢係保留咗蟲草甘香同埋輕甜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次係唔落肉嘅，冇肉嘅燉湯。蟲草呢就有補中益氣、補腎同埋延年益壽嘅作用，譬如滋陰補嚟嘅，就唔係話燥嘅，任何人都可以食，坐月嘅時候都可以食。背咧，如果你覺得你自己有痰或者想補肺咧，你可以加埋落去。想燉湯係潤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加埋肉粥。如果你話唔想加咁多嘢，清燉嘅你就淨係蟲草，乜都唔使落。嗱，呢啲就係西藏拿曲蟲草，西藏出就係最好噶啦。有啲咧就用尼泊爾嘅其他嘅地方應該會生少少嘅。好多時咧出邊嘅報紙都寫明係拿曲蟲草嚟嘅。呢隻係斷草，斷咗味嘅草，所以叫做斷草。如果以前就佢哋咧就將木籤或者鐵絲穿翻落去，有好多條針紮成一紮咧，當原條賣俾人。但因為政府規例唔準用任何木籤或者鐵絲咁樣拮翻落去，所以咧就斷咗啲就斷咗嚟賣啦。價錢咧係抵食過原裝嘅，功效都係一樣嘅。廚房蟲草咧喺泥嗰度出嚟咧，所以咧要洗同埋浸一浸，睇有冇泥沙喺個碗底度。如果你發覺係有泥沙咧，咁先至係好嘢。如果沖洗咗有少少泥都冇嘅，咁你又可想而知呢個蟲草係乜嘢啦。等俾你睇，唔好浸咁耐啊吓，浸一浸佢，摸下個底有冇沙。咁如果有沙，你就再洗底沙啦。用個筲箕嚟夾，既冇電子瓦餐咧，高身嘅梯煲嚟到做燉。落熱水落去個，一定要熱水喎，唔好凍水啊！咁擺一個餸架落去，冚住佢，等佢滾咗先。啲肉粥洗咗噶啦，睇幾靚，金黃色噶，就放咗落去燉盅裏邊先。次序係冇問題嘅，你中意點放就點放，因為得2樣嘢嚇。咁咧而家放蟲草落去，呢個500 ml 嘅水倒落去，係2個人嘅份量，因為佢唔會索水嘅，所以咧唔使倒咁多嘅。擺落個煲入邊。再冚一個雙皮蓋，即係再冚呢個外邊個。呢個明火燉個唔好處咧，就要成日睇住。如果水少冇水咧，你要加翻啲熱水。加餐嗰啲水咧，始終唔及明火咁冷嘅。嗰個色水啊，有少少相差嘅。燉好噶啦，睇下幾清啲湯，係咪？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